看爆過。琴晚我玩過呢度啦，升咗呢度個員工，唔使咁慢，唔使咁嚟，唔使咁攰啦，輕鬆啲啲啦。先咗呢度，跟住時都會有啲唱聲嘅。我就想睇下游泳池啦，有員工㗎啦。期間我有啲卡卡地嘅，員工就喺呢度，呢個。嗰個呢個可以快啲啦，唔使咁。清理完咗之後，佢會返自己嘅單位休息。因為我唔清楚，我而家冇錢啊！而家嗰啲嘢太貴啦。太貴啦，其實好貴。2個工人去返工，真係弊。你知道要點樣工作？6.1 999條。我而家就去睇下有咩要收下錢先，嗰度收完就。員工呢？咁。如果2個未有員工嘅話，我忙死啦！忙死做乜嘢咧？因為太多冇員工啦，都唔分批去，太難搞啦。我而家睇下有咩好升先，睇下收下錢，清理房間好難清。其實呢度係嗰啲人都唔會嚟，例如呢個冇去冇嚟，呢個冇去，全部人都唔嚟嘅。呢個嗰個都唔去，點樣買咧？咪先又快過嗰啲嘢先，因為有16萬點8啊！助手啊，唔好太多錢啊！太多錢我打爆你。NPC。NPC 又壞，有冇搞錯 NPC？休息一格啫。我可能休息㗎，醒咗咁多。我隔1分鐘嚟一次。佢 NPC 又恢復啦。我覺得上邊廣告時間到，而家我就想去睇下有咩好升先。呢個特別床嚟嘅，因為嗰啲整理員工太慢，加啲嘢先得。
咁搞錯呢嚿嘢，我唔理。8.9。所以先睇下，我睇下呢度有咩好聲先打爆佢，打中佢。哇！咁遠，咁遠路，咁多錢，我而家攞緊個煲仔。8.9唔夠錢，應該仲唔夠。8.9升。好合錯，打到未？拜拜。而家又得啦。有 VIP 啊！我哋 VIP 係唔北韓嘅，韓嘅，踩咗個 VIP， 踩咗個 VIP， 走。而家又翻嚟啦，go go go！呢個必須得啦。快咗一頭，好快。收個錢先啊！而家冇錢。我而家就上去睇邊啲遊玩下先，又收聽下。啱先又聽到一個叮，我哋回播一次嘅，因為啱先。而家太多錢，佢錢時段，一路要升嘢啦。話俾你知，大家聽啊！一段嘢係一個人隱藏嘅嘢喺呢度。呢3個，因為我直播呢度啊，直播到睇下先，直播到呢度，直播到呢度就呢度落去，呢度落去啊，呢度落去。因為我嘅嘢唔好太水嘅話，你哋都影唔到嘅。仲有幾秒就 VIP 啊！期間有啲卡卡地嘅。我等啦，整唔係喎，嗰個位係咪你啊？嗰度冇人㗎喎。嗰啲官員開始做嘢。會同呢一個片同埋下一個片一齊出，因為
嗰啲影片太密啦，我想一次出晒佢先。今晚出晒佢，唔該，唔該，觀眾喎，大家。再數咁一條先，咁樣。拜拜，記得訂閱我讚，下次見啦！一陣間下條片見，拜拜。